啊，大家好。我今次就係第一次就做 YouTuber 嘅。我今次就揾翻我上次啲片啦，但係我今次咧就將嗰條片咧已經 send 咗噶啦。但係咧就嗰條片咧就要等好耐，咁我今日再補拍一次啦。我啱頭先咧就已經 send 咗一條俾阿迪嘅嗰個拼裝巴士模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再補翻整呢個副 B8L。咁我哋咧聽日咧可以再自己咧再砌翻呢個另一款嘅紅巴，都係副 B8L 嘅。咁我就聽日可以繼續拍啦。咁我哋拍咗今日嘅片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呢度有一個透明蓋咁樣，然後就將呢個座位咧就裝喺度，係啦，然後就咁樣砌上去，哎呀，等，唔得，等，都幾難砌，然後就咁樣裝上去，跟住，唔好意思啊，裝咗錯先。哇塞，真係好難。等，大家。得啦，然後就將呢個底座將兩個碌咁樣裝上去，然後就咁樣得啦，試下啦，咁樣直接咁樣裝上去。哇！應該咁樣，哇！等，唔得喎，大佬。得啦，咁樣裝上，得啦，終於，然後就OK，然後再咁樣裝兩粒螺絲喺下面，然後就可以上螺絲啦。OK，然後再攞上另一個。好，咁我哋呢款 B8L 就咁樣完成啦。咁我就已經整好呢個副 B8L 啦。如果你哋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就可以訂閱同埋 subscribe 咯，就呢個頻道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